平時都要上鏡見人，所以自己對外貌嘅要求都十分之高。年紀越嚟越大，自己都感受到咧面部嘅皮膚都唔夠緊緻，本身都好怕打針，一直咧都唔敢做一啲入侵性嘅治療，所以咧自己都好想試下一啲高能量嘅肌。今次我就決定喺 Dr. Reborn 度做我第一次嘅 Aphrodite Pine。揀 Dr. Reborn 因為佢哋嘅專業度、口碑都好好，感覺安心啲。銅鑼灣店環境好大好寬敞，做治療前同專業團體一對一做翻諮詢分享，同時我都提出咗自己 concern 嘅位置，成個過程佢哋都好專業咁樣提供意見。開始前會先敷麻，因為 Aphrodite Pine 能量可以直達 SMAS 筋膜層，令膠原蛋白同筋膜層立即收縮同重組。敷麻之後過程其實痛感唔明顯，我係打咗350發，大概45分鐘就已經完成。原本整體療程時間比舊版 Aphrodite 縮短咗20%，佢個熒幕都比舊版咧大咗35%，可以提供到即時可顯化影像，精準避開到神經線，安全度同精準度咧都高咗好多。做完之後即刻可以見到 before and after， jawline 拉位置咧都係即刻提升咗，同埋做完之後咧我都冇太大嘅紅腫反應，好期待過咗一排嘅效果，所以之後咧我都會再 update 大家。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留意翻 caption 資料預約 Dr. Reborn 限時體驗優惠啦。